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Henry 啊。上集我哋已經搞咗個頭部同埋個盾牌個效果啦，咁今集就輪到手同腳呢個部分。今集呢，我就分開兩個部分啦。咁第一個部分就係佢嘅內甲嘅位置嘅細節位啦，而第二個部分呢，就係佢個外甲靚仔位啦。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啊！咁而家做嗰個內扣骨架，整體上呢，我就用咗 GX802號去噴晒整個面先。咁做完整體嘅顏色之後，我就會上翻一啲嘅金屬嘅效果嘅顏色上去。咁我就選擇咗用 Galaxy Color。若果係裝咗個外邊個甲露出嚟嘅話，咁我就先至上色嘅。而睇唔到嘅位置呢，咁我就省略咗佢啦。鏡頭一轉啦，咁我就做好咗個骨架啦，而家就做翻個外甲手腳嘅外甲嘅位置啦。咁同上次嘅做法一樣啦，全部咧就做晒黑色做底。咁點解呢？因為黑色咧可以令到顏色會更加紮實啊。咁啊做漸變嘅效果出嚟嘅話咧，會更加有層次嘅感覺噶。漸變噴塗呢個技巧咧，若果你想具體睇翻嘅話，可以睇翻我哋上集嗰條片，就會有詳細嘅解釋。咁簡單嚟講，個噴塗嗰個方法咧，就係中間嘅位置咧，就盡量做翻主色你想要嘅顏色，好似今次咁講啦。咁就若果係白色嘅話咧，中間咧就必須要白啲。咁有邊緣嘅位置咧，就保留翻個底色少少喺翻度。咁啊多與少嘅話咧，就隨心啊。咁啊你中意多啲又得，少啲嘅效果亦都可以嘅。咁就慢慢一浸一浸咁樣噴上去，唔好一次過噴得太多啦，唔係嘅話咧，過多嘅話咧，你就冇辦法可以去補救翻噶啦。咁你睇得到嘅話，係咪好簡單好治癒呢？大功告成，咁啊而家開始就做組裝啦。咁就全部噴好晒，記得啦，你可以噴一浸保護漆上去。咁啊之後呢，我哋先至再做翻畫線呢個嘅動作。咁啊畫完線出咗界，可以用翻清水去做抹翻佢都可以噶啦。好，今次咧就完成咗手同腳啦。咁啊，大家睇睇，其實簡單幾個步驟嘅話，你會見得到成個模型嗰個層次感，即刻會提升咗、升華咗噶。你哋睇下中唔中意呢個效果？如果呢條片幫到你嘅話，記得幫我點個讚同埋分享俾朋友啊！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